橫琴嘅業主，你可以飛走我呢條片啦，我驚你睇咗會傷心啊！曾經你買橫琴成5萬蚊一方，而家新樓準現樓啊，28000蚊一方啊！嚟睇睇佢個景觀先。呢個景咧就無可複製噶啦，而且以後都唔會變嘅。樓下就係花海長廊，有山景有海景，距離呢個橫琴口岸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嘅啫。成個單位99方，做咗3房2廳2衛雙陽台嘅設計。呢個空間業主係可以利用埋嘅，因為淨係得你一戶啦。再嚟睇睇呢一個橫廳嘅設計，呢個景觀配合一個橫廳，呢一個採光面真係無敵啊！咁睇埋佢嘅雙陽台設計，係因為佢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，喺廚房呢度行出去啦。咁未來我哋晾衫啊、洗衫啊都會喺呢個位置嘅。嗱，睇埋個休息區同埋洗手間先。呢一度咧都係精裝交付嘅，係嚟緊咧明年嘅6月份咧就可以收樓噶啦。另外嘅3間房咧，佢好得意嘅，陽台係設咗喺一間兒童房嘅出邊。不過呢個採光面我都非常之滿意啊！再嚟睇埋我哋另外一間兒童房啦。點解可以淨係講兒童房呢？佢咧唔係新規產品嚟嘅，所以大家可能會發現佢嘅成個面積咧睇起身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實用。不過當然啦，你放喺橫琴呢一個地方嚟講，我覺得呢個單價係可以彌補咗佢嘅缺陷嘅。主人房就一定係套間設計啊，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同埋海景啊。咁呢一個單位99方28000蚊嘅單價，總價講緊都係280萬咁上下嘅啫。首付大概係40零萬出頭就可以啦。如果屏幕前嘅你都對橫琴嘅住宅感興趣嘅話，不妨可以對比下呢度啊。